大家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對於大家嚟講，可以喺紅館呢個香港體育館球場面打全運會，簡直係好夢幻一個開始咯。咁尤其是大家目標以後都係希望可以代表香港成員組去打，咁我哋會用呢次全運會呢個賽事去證明我哋嘅實力俾大家睇咯。香港咧幾間電視台咧都會係轉播嘅，康文署喺唔同嘅18個區裏邊咧都有啲場館咧係設置咗一啲免費嘅觀賞區，咁所以大家既可以去喺電視上面睇到啦，亦都可以去康文署場地咧都可以睇到我哋開幕式嘅情況。擊劍我就最有興趣啦，因為過去香港嘅選手喺個世界舞台度都攞到一個好好嘅成績啦，咁我諗喺成個社會層面對於擊劍嘅興趣都增加咗好多。首先我們大家都熟知香港的擊劍是比較厲害的一個，所以大家會包括我也會更加關注一個下擊劍嘅比賽。因為受張家朗同埋姜文為佢哋所啟發，然之後就從事呢個運動咁樣啦，即係所以我今年都買咗飛去全運會睇劍擊。我係香港人，我好開心香港可以舉辦全運會賽事。我諗作為一個香港人，一定感受到好光榮啦，又可以增加咗市民可以親身感受到賽事嘅緊張，親身去見證賽事啦。有時間當然希望可以去現場啦，咁我亦都希望可以同屋企人啊喺屋企啊去睇下唔同嘅直播，亦都同同學討論呢方面嘅比賽。我哋兩個係孫穎莎同埋黃楚欽嘅粉球迷，咁祝福所有嚟參加全運會嘅所有嘅省隊嘅代表都可以取得一個非常之往前進一步好嘅成績啦。咁我祝所有嘅運動員都健健康康可以完成呢個比賽啦。咁我就希望我哋國家嘅乒乓球越嚟越好啦。激情全運會，活力大灣區，加油！中國香港隊加油！全運 No.1， 全民 No.1， 全運 No.1， 全運加油！全運 No.1， 全運 No.1， 耶！全運 No.1， 耶！全運 No.1， 耶！全運加油！全運 No.1， 全運加油！全